早晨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喺英國夏天必做活動，冇錯，就係行山啦。咁行山啦，又唔使錢，又健康，又可以接觸多啲太陽，吸收多啲維他命 D， 完全係一個放假勁好嘅一個節目，咁又唔使使咁多錢咯。咁所以我係非常之推薦大家去行山嘅。咁今日就想同大家推薦一個英國嘅行山 app 啦，咁就叫做 AllTrail。咁我平時自己行山咧都成日用呢個 app 嘅。咁呢個 app 咧就好方便啦，一撳到入去咧，其實就已經會 show 到好多你附近嘅路線俾你睇啦。咁同你最緊要咧就係要分享翻自己嘅 location 俾呢個 app 啦。咁佢就自然咧就會彈咗你其身邊最近嘅路線俾你啦。咁另外啦，你其實可以咧入到去咧就可以有一個 filter， 咁就俾你揀翻你自己想行啲咩類型嘅路線啦。咁例如我自己嚟講啦，咁我自己因為我本身咧係同爹哋媽咪同埋我隻狗一齊行嘅，咁所以我就自己唔會揀啲太難行嘅路線啦。咁多數咧都係喺中等同埋簡單嘅程度。咁中等簡單嘅程度咧就喺呢度同埋呢度。咁撳咗之後咧，另外咧，同埋我要提一提大家要記得揀翻你行山就係 hiking。咁因為有時咧佢會出咗啲單車路線俾你嘅，咁單車路線就唔係咁適合行，因為條路會好爛啦。因為佢哋即係可能因為佢哋有時係越野單車啦，咁就壓到條路係好難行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行山路線都有啲係咁樣路，但係會比較平少少。咁所以我就建議大家揀翻 hiking 呢個選項嘅。咁另外啦，咁因為咧頭先講過啦，我要帶埋我自己隻狗去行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會喺下邊呢一個選項入邊咧，就揀埋呢個 dog friendly。如果你有小朋友啊咁樣嘅話，咁你就可以揀翻 child friendly 啦。咁佢就會出翻啲比較容易行翻嘅路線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咧，我自己就有少少煩嘅，咁我就自己中意行啲高啲嘅山。咁所以咧另外就會揀翻呢個啦，就揀佢咧，起碼有150咧，咁先啱我行嘅。係啦，咁就睇下附近有啲咩行山路線咧，咁佢咧就會一嘢就彈晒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咁我上個禮拜咧，咁就連續2日假期都有去行山嘅，咁就同大家分享下啲相同埋片。咁今個禮拜咧，見佢依然都係咁好天啦，咁就決定同爹哋媽咪都再去行山嘅。咁今次咧就揀咗係呢個路線嘅，係啦。咁你撳到入去咧，佢就會 show 咗佢個路線俾你睇啦。咁咧就會 show 埋佢有幾耐啦行得。咁之後咧喺下邊咧就會有個地圖嘅。咁呢個地圖咧係 for 你可以跟住佢個路線走，咁你就冇咁容易蕩失路。咁但係有一點一定要留意翻，咁佢呢個咧係一定要有網絡先可以連線到嘅地圖。如果你冇課金，即係冇俾錢嘅話咧，佢咧如果萬一你冇咗網絡咧，佢係會撈唔到嘅。咁所以你就睇翻自己情況啦。如果你覺得你嗰個位係可以收到嘅話咧，咁你就自己睇下連唔連到線啦。咁如果你覺得你想穩陣啲嘅，咁你咪課金俾佢咯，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咁我自己就冇課金嘅，因為我覺得我附近啲山都比較接收得比較好，咁所以就暫時 touch wood 就唔使課金住。咁因為佢好似我記得一年唔知有30幾磅，我自己冇課金啦，亦都唔係賣緊廣告嘅，純粹分享下嘅啫。咁就大家睇下自己情況，睇下課唔課金啦。另外啦，咁有一個都好重要嘅嘢啦，就要同大家講嘅就係咧，你去之前咧記得要睇翻佢個路線，咁啊 get 呢個 direction 係啦，咁啊 open in Google Map 啦，係啦，咁最緊要係睇咩咧？其實唔係睇佢條路點樣行，係最緊要睇咧，睇佢嗰度有冇停車場，因為咧有啲地方附近咧係可能冇停車場咁啊，大家就放，咁就建議大家放到個地點勁大，跟睇下附近有冇停車場。咁睇完有冇停車場之後，最重要仲有另一樣嘢，如果你想
唔想課金嘅話，你要記得睇佢係咪免費停車場，因為有免費停車場先係最緊要嘅，係慳錢最緊要嘅嘢。係啦，咁睇晒呢啲嘢咧，咁你就可以出發噶啦。咁就今日分享到呢度先，咁星期六再繼續同大家分享。拜。早晨啊，呢度就係啱啱出發啦。咁因為今日條片呢，好多都好大嘅風聲，同埋會有啲雜音，所以就盡量我都會用再另外錄低俾大家聽。呢度真係好一望無際，同埋因為今日真係好好天，所以個天係勁清勁靚，係影得好好睇。沿途都見到好多人放狗，咁佢哋好多都冇綁繩嘅其實，咁但係咧又唔使特別驚嘅，咁你行埋一邊等佢哋行過先，佢哋都唔會撲你或者去攏住你咁樣。係啦，咁我估呢個行山徑嘅附近應該係有一個騎馬場啦。咁因為我沿途都見到好多馬，真係超級大隻。我想講，希望遲啲都有機會可以去騎下馬啦。真係超好天啊！我仲以為會陰天。呢度已經行到去中段，咁就 keep 住行緊上山，咁就去緊第一個景點啊！其實都唔知係咩嚟嘅，不過我見到好多人影相，咁就當佢其中一個景點啦。係啦，就係呢個景點，就係兩嚿石頭咁樣擺咗喺度。其實唔知咩嚟嘅，但我見好多人影相，所以我都走咗過去影相。咁過咗嗰個石之後呢，咁就其實都落山噶啦。咁落翻山之後就見到一個細細地嘅湖啦，勁靚咯！呢個位就係，同埋真係好大風，沿途都好大風，好大風，吹到我個頭。原本出發嗰時係紮得好地地，跟住之後已經係勁亂咯。咁我哋就停低食咗一陣嘢。呢度已經係回程嘅路上啦，咁就見到人哋養嘅馬，好多馬今日。今日天氣係真係好晒，之前睇嗰個天氣報告係以為佢陰天啦，咁點知都係勁晒。咁我建議大家出發之前就記得要搽翻防曬啦，可以嘅話呢，就戴定頂帽去啦，咁就冇咁辛苦。其實今日已經係有風咁樣好涼，叫做舒服啲啦。不過都仲係好曬，好曬。個位已經係回程嘅位置，我覺得佢臨尾呢個位有啲唔好，因為佢要行馬路，佢係冇一個行人路俾你行。咁其實你係要行出去車路咯。咁有狗嘅話，我覺得有少少危險咯，因為啲車就不停喺隔籬出出咁樣過咁樣。咁所以可以睇下有冇第二啲路可以行咯。其實我見佢地圖其實有幾條路都通嘅，咁可能下次都會睇清楚地圖，睇下先，盡量都唔好行出去馬路出邊。Go go！ 行咗。
咁呢度就終於都可以上車返屋企，行咗勁耐。咁今日條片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，記得幫我 like 同埋 share，同埋可以 follow 返我嘅 IG。